明慧着褲啦。明慧啱啱瞓醒啫喎，下晝瞓完晏覺係咪啊？明慧咧啱啱呢2日學識咗自己着褲，好叻女喎。着俾媽媽睇下先。哇，係喎。跟住咧，係啦，要攝好啲衫先喎。係啦，拉翻好橡筋啦，拉翻好，係啦，攝翻好啲衫先。OK， 仲有褲腳咧，明慧隻褲腳一隻長一隻短嘅，你拉翻直佢先，邊隻長啲，邊隻短啲啊？着好未啊，富富？着好未啊，富富？呢度咧拉翻直先，呢度咧要咁樣噶嘛，富富咁樣太短啦，係咪啊？咁樣咯，好叻！